最想入咩啫？係咧。我想去 CTU 嘅 Creative Media。CM。你想做阿 Bob 啲師弟？係啊，我喺 Poly U 都聽過阿 Bob 啲嘢，唔知啊。點解？啲衰嘢？我喺 Poly 讀 Civil Engine 咧，有個叫 IC Training， 即係冇啊，阿 Bob 係 CI Training 嗰度嘅。唔係佢 train 咗個 CI。我導師咧講阿 Bob 咧喺 City 時候咧，之前啲好多威水事。佢講咩？唔係啩？真係話時話，我想問多次，唔好意思。佢自己都唔知啊。頭先我可能我即係聽漏咗少少，你嘅意思係你話有？哇！即刻聽得好清楚啊！你話你有個導師去同你講咩話？就係講阿 Bob 之前搞 O-Cam 嘅威水事咯。佢係咩啊？佢係導師嚟㗎，老師嚟㗎。佢係IC Training 嘅導師，但係又唔係教授嚟嘅。佢講咩啊？佢話佢有話有幾威啊？佢話你喺即係某年嘅搞 O-Cam 嘅時候咧，清楚你咧就喺大庭廣眾係咪同你除褲啊？哇！真係威水史。你啲咪威水史咯？係咪？有咩威啊？我唔知係咪。你話諾貝爾獎威定通街除褲威？一定係通街除褲啦。諾貝爾獎都好小事嘅。咪係咯。真㗎？真㗎呢件事。你諗下，有咩出奇啫？諾波當街除褲。諾貝爾獎一年即係有好幾個人攞，你通街除褲嗰啲10年都唔遇一個。你話啦？又係真嘅。呢咪威咯？啱啱啊？呢咪勁咯？呢個咪咩？留香萬世咪呢啲咯，絕對唔係遺臭萬年㗎。除咗呢樣咧，喂，有冇第二樣真係威啲㗎？阿博嗰陣時都威啊！其實我聽佢講嗰陣時，因為佢拋個新嚟嘅人咯。嗰陣時聽佢講係。我拋一個新嚟嘅人。即係蝦新仔，嗱你啲咪威咯，呢咪威咯。嗱你話，你攞金馬獎威啲定嚇一個空一個新仔威啲啊？咁啊，梗係空新仔威啲啦。你睇下空新仔，可能好多人都有做啊嘛呢啲嘢。我攞金馬獎啊，影帝嗰啲一個，咁你話邊個 popular 啲啦 ？Anyway， 我哋講翻你件事啊。講翻我先啊。講翻你單嘢。我懷疑呢兩樣嘢係黐埋，佢除條褲嚟敲空一個新仔嘅。喂，嗱學多啲嘢，個人正面啲。譬如嗱，你如果你真係入到咩師傅啊，即係科大師傅或者入到城大嗰度咁樣啦嚇，你記住 O-Cam 除褲。第二年點咧？第二年唔好監多你嚇個新仔先。係啦，呢啲勁啦，呢啲威水㗎啦，咁就留香萬世啦。嗱，我諗咧，你個導師可能當時有啲誤會。嗱，首先話除褲嗰度走啦，佢咪鬥幾廿年前嘅事，你鬥乜鬼嘢？係咪親眼睇到㗎？佢就係因為你除咗褲，佢親眼睇睇唔到。第二，佢先覺得威，哇勁喎！呢條友咁膽除嘅。喂，第二唔好講啦。喂，咁就冇啲咩威水嘢佢講。冇啦。哇，其他嗰啲好似唔係冇咁好意思講出嚟。唔係好意思講，頭先你講頭先佢哋好意思㗎。哇，幫你做啲咩嚟？講嘅時候我又冇信咁樣。咁你真係嗱，你真係講單，你覺得好唔好意思都要講出嚟嘅，講多單先。嚇，講多單。我就想知啊，睇下人哋點睇我啊。哇，咁我驚出唔出得街啊嗰啲嘢。哇，唔係粗口嘅話，咁要講喎。唔係粗口嘅話，可能得嘅。你將佢譯到出得街嚟先得㗎啦。係啦。佢話你把口好招積啊。把口招梗係啦，咁仲使講咩？呢個 minor 過頭先嗰啲聽得多喎，大佬。調下女仔咁樣咯。唉，都係啲料。你係咪已經講到好細㗎啦？將件事。係啊。我唔知點講嚟。你話撩下啲女仔，你講諧音啫嘛？你而家講咩啊？我唔係啊，不過最印象深刻就係除褲啊！嗰啲玩下 O-Cam 嗰啲開心啊，大家，因為大家都即係尊重要求咁咪做啦，又唔可以。係啊，嗰時我都覺得嗰個靚，即係成件事我可唔可以講出去其實聽眾可能唔知。係啊，係咪啊？咁成件事就話說我導師同我講咧，話喺某年喺城大嘅 O-Cam 就係阿 Bob 咧就要主持啊咁樣，喺個 hall 入邊啊，咁咧佢就下邊有好多新仔嘅，咁咧玩鬥大膽啊，類似咁嘅遊戲啦，跟住咧有個新仔咧就喺度串即係比較招積啲咁樣就揼一揼阿博哥。不過唔俾人窒得㗎，跟住咧即刻還口㗎。係咪真係夠大膽啊咁樣？跟住咧阿博哥就話成日我係咪講錯咗咧？總之係講錯咗啦。即係可能原來阿波係俾人拋窒咗嘅，跟住佢嘅叔叔係鬥僵咯。跟住個新丁就喺度話，不如鬥除褲啊！跟住阿波哥就真係除咗，跟住個新丁就唔揀除，俾人香。咁啊幾威你啊！咁啊係喎。嗱，如果係鬥冇廉恥嘅話，你冇得輸喎。喂，我都覺得自己威，真係以後真係威。
即係應該錄低嘅呢段，第時播翻俾女聽。嗱，老豆當年勁啊！所以你入到大學嘅話咧，見到啲友咧，你真係唔好同佢做朋友，剪咗佢啦，剪唔好做朋友啊！係真嘅呢件事。好啦，同埋係真嘅，又好似係真係嘅。得啦，唔好講呢嘢啦，佢必記得成日除褲。係咯，多謝你電話啊 Jerry， 希望你成績理想，好唔好？如果好嘅就打翻嚟。好啊，多謝你電話，拜拜。